Hello，大家好，我係 Sandra。咁咧今日點解想拍呢條片咧？就因為我啱啱去呢個巴黎嘅 VIP retreat 翻嚟啦。咁咧翻到嚟精身嘅時候咧，就好似有啲靈感，有啲直覺，就需要記錄翻一啲自己嘅經歷、一啲體驗。咁所以就拍呢條片啦。咁因為咧，其實我就唔係好識得剪片啊，或者做啲咩特技嘅效果嘅，咁希望大家咧就多多包涵啦。咁其實我真係好純粹係想分享翻一啲個人嘅體驗、一啲經歷。咁如果內容裏邊令到大家覺得有啲唔開心或者有啲共振嘅，咁都歡迎大家可以同我溝通下啦。咁咧，其實咧頭先徵收嘅過程裏邊咧，好似有一啲 review 翻自己嘅一啲人生經歷咁樣啦。咁其實我以往咧就係喺航空公司工作啦，咁亦都做咗好多年，咁都有一份好多人夢寐以求嘅工作，做空姐啦。咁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咧，即係喺嗰個飛行嘅過程裏邊幾好開心嘅，因為真係可以見識好多嘢啦，亦都接觸好多唔同嘅人啊，擴闊到自己圈子嘅。只不過係隨住年紀開始大嘅時候咧，真係身體好勞累啊！真係試過瞓醒覺唔知自己喺邊啦，唔知幾點鐘啦，有時俾熱水淥親，即係暖水袋淥親都唔知道嘅，係可以攰到咁樣嘅。咁以往唔好為意㗎，就覺得後生就係咁㗎啦，錢就係咁辛苦揾㗎啦。咁到真係年紀開始大嘅時候，身體吃不消啦。咁已經喺度 review 緊，其實我係邊個咧？我為咗乜嘢咧？我嘅出現，我嘅出生係咪真係為咗揾錢？咁就過一世咧？咁其實嗰段時間都喺度不斷尋求、不斷問自己嘅，但係好似冇答案咯。咁好似生活都係要繼續啦，係咪要養仔嘛？咁我自己單親媽咪，咁又要養小朋友，咁所以其實好似冇得揀啊，個感覺係。咁到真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咧，我記得係有一次有同事同我講開吸引力法則呢一樣嘢。咁我開頭好似咩嚟嘅有趣喎，嗰陣時我冇聽過，可能冇乜呢方面嘅見識啊嗰陣時。咁一開始接觸嘅時候啫，就發覺原來我哋諗嘅嘢、所想嘅嘢，其實就會顯化，就係會出現咯。咁到底我哋潛意識裏邊有冇意識去顯化，或者有冇意識去諗緊啲咩去吸引翻嚟咧？以前唔識，咁開始喺呢個範疇裏面開始好有興趣去了解嘅，就慢慢咧去尋找啦。最終咧就真係有系統性地跟老師去學習。咁應該係2017年咧，我就跟咗一位老師。嗰陣時係叫做一個叫整合靈性心理學啦。咁就比較係科學化地去了解我哋潛意識到底係咩嚟嘅。第二就都學埋呢個催眠治療啦。咁亦都考取咗個催眠治療師嘅執照咁樣啦。咁都喺個過程裏面都有同唔同嘅朋友去做一啲 case 嘅。透過去催眠嘅方式，就令佢哋可以放低一啲以往一啲嘅恐懼啊。我記得有個 case 咧就係原來好怕烏龜，講烏龜佢都驚嘅。咁透過催眠治療過程裏邊，好短嘅時間做完個 treatment 咧，佢就已經放低咗呢個恐懼。我覺得好神奇啊嗰陣時。咁我覺得哇好好喎，咁樣協助到人。令到佢即係放低一啲驚咗好耐嘅事情，咁其實我覺得好有意思嘅。咁開始咧就開始好似打開咗個心去服務他人嗰個狀態。咁陸續啦，再當我做完一段時間嘅催眠治療之後，覺得如果其實催眠治療嘅過程裏邊，嗰個 client 都要需要再經歷嗰個唔開心或者嗰個恐懼喎，又覺得會唔會有啲更加好嘅方法可以協助到人咧咁樣？咁跟住咧就我跟咗另一位老師，就而家嘅 Master Guide 啦。嘉老師咧佢好特別嘅，佢嘅課程就係喺一啲唔同嘅頻率裏邊咧，係透過唔同嘅能量狀態咧，就可以將一啲事情或者一啲狀態化解咗，咁就唔需要再經歷咁樣。咁嗰陣時覺得好似好玄好神奇喎，到底咩嚟㗎？一路學一路修練嘅過程，其實將自己好多內在嘅一啲唔知道或者已經係唔記得咗嘅一啲傷痛啊、恐懼啊各樣嘢，都慢慢放低拆解咗。咁呢段時間裏邊咧，好多衝擊嘅其實自己裏邊，因為
有段時間真係唔知道自己我退休跟住我係咩呢？我嘅價值係咩呢？覺得自己好似冇咗自己啊，唔知自己係邊個，真係好似退咗休之後死啦！以往可以話事啊，可以去做好多 make a decision 啊，或者財務上比較輕鬆啊，比較寬鬆嘅。到退休之後，好似好多嘢緊絕啊，或者好多懷疑自己係邊一個嘅狀態。咁到喺個過程裏邊，其實一路去協助住服務生命啦，喺中心喺個過程裏邊咧，睇到好多同學又好，自己又好，原來俾好多外在嘅事情或者一啲物質去影響咗自己內在嘅嗰份最有價值嘅自己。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都覺得，有時當我唔係呢個身份，唔係呢個地位嘅時候，就會好似自己覺得好似自己冇用啊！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嗰個感覺？我曾經有呢個感覺，就覺得我除咗件制服之後，落咗個叫攞地啦，退休啦，咁我仲可以做啲乜嘢啊？咁個仔又大啦，咁可以做啲咩？好似有啲迷失自己。咁但係一路喺協助住啲同學，或者喺個過程自己繼續上課嘅時候咧，其實原來我哋本身嗰份價值唔係有我哋嘅身份，唔係我哋揾幾多錢，唔係我哋嘅地位而可以去衡量、可以定義嘅喎。即係有時候去第二度去旅行，見到啲比較可能我哋 so call 落後啲嘅地方，譬如可能菲律賓啊、泰國啊，或者印尼啊呢啲地方，較香港嘅環境可能so call 落後嘅，但係其實佢哋嘅人係可以好簡單就好開心，佢啲笑容好真摯。點解會咁呢？咁我有時都會問自己，係咪開心係真係可以咁簡單嘅呢？以往覺得好難嘅，咁而家開始真係感受到呢份可以好簡單就好開心嘅狀態。咁係即係講翻近少少啦，好似呢一個旅程裏邊呢，其實我哋唔係學咗啲乜嘢咯。其實真係向內尋翻自己，好確認翻自己裏邊嗰份價值，我哋本身嗰個價值係乜嘢，好清楚。喺呢個過程裏邊，即係我哋都收到好多神嘅訊息，即係俾我就係，因為本身我自己係基督徒，咁神其實一路冇離棄過自己，一路都喺度。但係有時點解自己會唔記得咗自己邊個呢？唔記得咗神一路都係愛我哋嘅呢？點解會咁呢？咁真係可能喺生活上面，或者好多唔同嘅社會上面一啲嘅意識啊，去影響咗自己呢一份信心。咁喺一路修練，一路自己向內觀自己嘅過程裏邊咧，好多時咧神會俾信息我，有畫面又好，或者一啲語句又好，就會話俾你聽，我係神好愛嘅兒女，我本身就係嗰份光，嗰份愛。喺今次嘅旅程裏邊咧，更加確認咗呢一樣嘢，更加清楚。咁所以咧，令到我好似好有動力去分享，好有動力去想俾更加多人知道，其實我哋本身嗰份愛同光就係喺度。點解我哋會唔記得咗？真係可能俾生活嘅壓力啊，生活嘅唔同嘅事情啊，去影響咗我哋，遮住咗。即係好似盞燈本身係好光嘅，你揾啲布啊，揾啲衫啊遮住晒啊，揾啲鹹頭啊遮住晒佢，佢咪發唔到光咯。咁其實唔需要嘅，即係放低佢，打開佢就係嗰份光，本身就係嗰份光。咁所以即係呢一段時間呢幾年啦，即係 Covid 之後啊，或者係係啦呢段時間，其實我都睇到好多我哋自己嘅同修啦，遇到好多唔同嘅事情啦，好多嘅狀況嘅出現啦。咁當然大家有大家嘅故事，大家嘅經歷，我尊重嘅。咁我自己喺呢段經歷裏邊都了解咗好多，亦都可以看透咗好多嘢。即係我哋修練嘅時候嘅同時，我哋跟咩導師、邊位導師都係一個方式、一個方法。但係其實最終嘅，其實我哋真係向自己裏邊去問翻自己，其實我係邊個呢？咁
即係我自己好感恩啦，即係我有一個緣分，即係遇到嘉老師，咁就可以透過佢嗰份能量、嗰份共振，可以帶到我哋睇翻自己裏邊嗰份內在嘅價值，自己本身嗰份光、嗰份愛去共振翻我哋出嚟。呢個我非常非常之感恩嘅。即係當然我都好多經歷嘅，咁我同老師本身都有啲可能大家有大家嘅一啲嘅對鏡啦，咁。經過拆解之後，其實又會覺得哇好感恩，因為有呢個對鏡，所以令到自己不斷提升自己。咁係啦，呢個純粹係自己個人嘅分享啦。如果大家聽到覺得有啲咩共鳴嘅，或者想共振、想互相分享下嘅，好歡迎都揾我啦。咁啊可以大家傾下偈啦。咁啊亦都希望。如果有啲朋友喺呢度自己尋自己嘅過程裏邊，真係有少迷失或者真係唔夠力嘅，咁亦都可以真係揾幫助嘅，揾你自己熟悉嘅可能修行嘅朋友，或者你嘅信仰、你自己嘅宗教嘅一啲嘅大師或者一啲同行者。真係可以協助到大家會共振翻自己本身內在份光同愛出嚟咯。我哋今次嘅課程裏邊咧好特別嘅，有一位佛學嘅師傅啦，咁佢都會喺度。咁我都好好奇就問：咦，阿師傅點解你都會上嚟上課嘅？咁原來佢真係透過呢個唔同嘅能量共振，真係將佢嗰份更加空性、更加宏大嘅一個服務眾生嘅一個狀態共振咗出嚟。咁亦都見到佢真係開心咗好多，亦都係好唔同啊！嗰個格局好廣闊啊！咁我又覺得哇，好特別啊！即係我哋所學緊嘅嘢，冇關宗教，冇關唔同嘅系統嘅方面嘅分別。咁其實大家去翻嗰個共融一體嗰個狀態，其實真係萬法歸一啊！所以好特別嘅分享，好特別嘅經歷，真係好特別。所以好感恩大家聽到而家啦。咁所以如果大家都好好奇，到底我哋上緊嘅課程係點樣嘅呢？都歡迎大家去揾我啦。咁啊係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同埋再傾下偈嘅。OK，咁今日係講住咁多先啦。咁啊，下次再有其他信息就再分享啦。拜拜。